人哋隻牙真係有㗎。嗱，我隻手，哇，咁誇張嘅，你個幅度咁大嘅，你可以掹得佢噶咯喎。你係咪第一次甩牙？係啊。你而家幾多歲咧？ OK。咁仲有冇其他牙好似想甩啊？呢隻啦，呢兩隻都借啦係，呢兩隻咧借啦係。好啦，咁祝你快啲甩牙成功啦！但係我出邊嗰啲牙都有少少鬆嘅，少少咯。邊啊？係啊，呢啲啊。門牙咧？門牙呢啲咧就最鬆啦。最上嗰但係隻。就我哋咧就上邊嗰兩隻咧？都係少少。好咯。但係呢隻牙咁入嗰啲味噶嘛，我而家唔係8歲、9歲、10歲啊嘛。嗰啲係叫恆齒啊，唔係大牙，sorry 講錯咗。好啦，拜拜。